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又嚟同大家做一集新地傾乜乜嘅主題啦。咁對上一次做呢一個主題咧，已經係喺8月份嘅時候啦。咁啊，同阿餡伯做咗一個叫做新地傾餡伯嘅片嘅。咁個 views 咧都幾唔錯嘅。咁我諗應該大家都中意喺 weekend 八八卦卦咁傾下偈咧，應該係一件幾放鬆嘅事嚟嘅。咁點解今日又做一集咧？因為咧本週咧又誕生咗新嘅流量思維啦，就係 JPEX 案咧又有新嘅進展。我哋嘅作咧就正式被起訴。咁呢次控罪咧唔單止話佢係宣傳無牌交易所啦，仲加咗一條新罪，就叫做誘使他人投資虛擬資產。咁詳細係點咧？陣間都會展開嚟講嘅。咁今日嘅內容咧，包括圍繞喺作咧犯咗咁大件事，要唔要走佬啊？咁另外咧就係呢啲定罪可能性嘅一啲評估，同埋咧賠錢係咪就等於冇罪？另外仲會傾下作原生家庭嘅問題。呢一度咧我同大家嘅觀點係唔同嘅，好多人就係講阿爸嘅問題，咁我今日想重點係講阿媽 Lily 姐嘅問題嘅。照舊啦，我都會喺下邊做咗一個時間線嘅，咁大家咧都係可以中意邊 part 睇邊 part。咁最後咧，當然係希望大家成條片都可以睇晒，並且可以俾個 like 咧，咁就最好啦。咁首先嚟到第一部分咧，就係今次嘅作咧呢單嘢真係瀨大咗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佢究竟要唔要走佬咧？咁我首先將我自己嘅答案講咗出嚟啦。我覺得佢係唔會走佬嘅。點解咧？因為從3個維度嚟講啦，一個就係佢嘅社會地位啦，同埋佢嘅心理成本啦，仲有一個現實嘅風險嘅。咁首先第一個咧，我覺得作本人咧其實係好要面嘅，即係亦都好錫身咯，因為出身好，家庭好嘛。咁你身光頸靚嘅話咧，其實咧係放唔低咁嘅身段走佬嘅。再加上咧佢有學歷啦，咁呢樣嘢唔會因為你犯咗啲咩事而將你個學歷 move 咗佢噶嘛。咁你始終都係一個有學歷有知識嘅人嚟嘅。佢咧就並唔係無路可走嗰種人嚟嘅，所以我覺得係冇需要做到走佬呢一樣嘢咯。而且佢係好 care 大家嘅眼光嘅。如果佢真係走咗佬喎，咁佢咪冇得喺香港再出片咯，再出鋪咯。唉，走咗佬就一世都冇存在感噶啦，作邊日仔啊！咁其實仲有一個現實風險嘅問題啦，就係一來你會被通緝啦，另外咧就等於俾咗個把柄咧去幫你走佬嘅人。明唔明啊？即係佢會不斷咁樣要挾你，咁你以為咁樣好過癮咩？到嗰陣時，我其實覺得係仲辛苦嘅。咁另外順帶可以賴一賴嚟講咧，就係阿畢少走咗佬嘅問題啦。咁畢少呢啲三無人士，佢肯定走佬啦。咁其次嘅話，其實我覺得畢少可能已經香咗啦。一般你做呢啲咁嘅跳梁小丑嘅角色，最後你又去到東躲西藏咧，其實真係瓜咗都唔知咩事咯。所以我覺得作係應該要錫身啲嘅，咁同埋反而咧，你喺香港，甚至你翻去深圳食大閘蟹咧，我都覺得問題係唔大嘅。你哋唔好以為覺得翻國內風險好大，其實唔會嘅，因為呢啲嘢同國內嘅嗰啲嘢咧，基本上係唔係好拉廢嘅。反而佢去啲東南亞嗰啲偏僻啲嗰啲咩海島啊，扮晒陽光與海灘啊嗰啲地方去旅遊咧，呢樣嘢咧反而可能仲要小心啲咯。所以綜上所述咧，我覺得作咧係唔會走佬，亦都無需要去到走佬呢一步嘅。咁然後呢，我哋先講一下佢今次嘅控罪係講啲乜嘢嘢，咁再做一個可能性嘅評估啦。咁回顧一下佢嘅控罪呢，就係 charge 咗2條罪嘅，一個呢就係欺詐啦，第二個呢就係欺詐地罔顧實情地誘使他人去投資虛擬資產。咁呢一條嘢呢係新嘢嚟嘅。咁首先睇下第一條呢，佢其實呢就係做咗4項嘅虛假陳述啦。咁佢做咗一啲咩嘢嘅虛假陳述呢？咁以下呢就係佢自己聲稱嘅嘢啦。首先第一咧就係聲稱咧 JPEX 咧喺多個司法管轄區裏邊咧已經攞咗牌噶啦，咁同埋咧佢係可以提供加密貨幣啊或者虛擬資產嘅一啲交易服務嘅。咁另外咧佢又聲稱咧一直咧喺 JPEX 嗰度咧係可以成功咁樣提到錢出嚟嘅。咁第三樣咧就係佢繼續聲稱掌握一般人咧冇辦法獲得嘅信息，即係嗰啲投資嘅內幕消息咁嘅意思啦。我諗咁第四咧就係佢聲稱咧透過 JPEX 投資指定嘅虛擬資產咧係可以賺得到特定嘅百分率回報嘅，即係話大家所知道嘅高達40% 啦、50% 啦，甚至可能70-80% 嘅回報咁啦。咁呢個欺詐罪咧，如果你要定罪嘅話咧，其實係要有3大重要嘅元素嘅。第一個咧就係被告作出咗虛假嘅陳述啦，或者欺騙行為嘅。咁第二咧就係
該虛假嘅陳述呢，或者欺騙嘅行為呢，係會令到另一個人處於錯誤嘅狀態嘅。咁第三樣就係受害人因為佢處於呢一個錯誤嘅狀態而作出錯誤嘅判斷，而去交出咗佢嘅財產或者損失咗財產呢，然後呢，被告又從而獲得到利益，令到他人呢蒙受損失嘅話呢，咁就基本上成條罪呢就可以罪成噶啦。咁比如呢，作有聲稱過 JPEX 係有牌噶啦，亦都可以賺到幾多個 percent 嘅回報啦。咁以誘使咧他人去作投資，咁似乎咧就係符合咗第一同第二個元素噶啦。咁第三個元素咧，誘使他人投資而令到他人損失，但係佢自己又可以獲利嘅咧。咁呢一方面咧就需要，比如話係有苦主出嚟指名道姓咁樣告佢啦。咁呢樣嘢好似都係有發生咗噶啦，已經。咁但係你告佢指名道姓咗啦，咁呢一樣嘢最重要嘅，大家都知道就係一個舉證嘅問題啦。你要有證有據。比如你真係去上過佢嘅投資 course 嘅堂啦，咁又或者係真係有私底下 PM 嘅一啲record 嘅記錄啦。咁另外咧就係要查到被告佢嘅賬戶裏邊咧係從中因為呢件事咧佢係賺咗啲 commission 啊，係真係有利可圖嘅。咁呢樣嘢咧你真係必須要有大量同埋充足嘅證據咧，先可以去 charge 得到佢啦。咁畢竟人哋都係有一個好大嘅律師團隊啦，裏邊嘅人都唔係簡單嘅角色嚟啦。咁然後第二條呢，欺詐地或罔顧實情地誘使他人投資虛擬資產罪呢，就係一條新嘢嘅罪嚟噶啦。因為今次係警方首次引用呢打擊洗錢及恐怖分子資金籌集條例，即係 AMLO 下嘅相關條文呢去 charge 佢嘅。咁即係指呢，誘使他人呢訂立與虛擬資產有關嘅協議時呢，向投資人呢作出咗欺詐或者失實或者罔顧實情嘅陳述，人哋係作為一個投資人呢，就變咗一個受害人啦。咁點解咁講呢？因為 JPEX 係一個假嘢嚟噶嘛，咁人哋本身好地地係嚟投資嘅，咁變咗係一個局。咁跟住嚟到今日嘅重點咧，就係定罪可能性嘅評估啦。咁我哋咧就唔係做標題黨，就話哇快送佢入去坐10幾20年啦咁樣，我哋就唔係高呼呢一啲口號嘅，主要係從一個實際嘅情況咧去同大家做一個分析或者分享啦。咁首先控方呢邊咧，其實係真係要有確切嘅證明咧，去證明被告咧佢真係做咗一啲虛假嘅陳述嘅。咁呢樣陳述咧又真係直接，記住係直接嚇，誘使到投資人咧去進行投資而蒙受咗損失嘅。咁比如話曾經公開宣傳過 JPEX 啦，又租用個場地去做經營店啦，咁亦都有透過社交平台去吸客啦，諸如此類啦。咁但係因為 JPEX 案本身咧，除咗涉額嘅資金大之外咧，仲涉及咗大量嘅受害人嘅。咁呢啲受害人當中，你話佢哋嘅證據有冇保留得好完整啊？同埋可能俾得佢哋咁樣呃法嗰啲咧，可能亦都唔會話即係專業水平好高，或者佢係好留意身邊好多事物嘅，咩都做晒 cap 圖啊，咩都做晒 backup 啊，咁可能其實係未必會做呢啲嘢嘅，即係會出現好多呢種情況咯。所以呢樣嘢咧，其實都係要提醒咧，所有嘅受害人咧，應該要做一啲記憶嘅備份咯，即係自己嘅記憶啊，錄音好乜嘢好，你一定要記住自己所講嘅嘢，同埋真係要比較一條心去做一件事咯。呢單案呢，你搞其實係有排搞嘅，因為你涉及咗大量嘅受害人同埋受害資金，仲有各類型嘅賬戶呢，轉來轉去啲錢啊，一來呢係真係應該要查好耐嘅，其次呢就係佢會有一個好大嘅爭議位，有機會打得甩嘅係喺邊度呢？嗱，就係今日嘅好重要嘅重點啦，就係話我唔知道呢個平台呢係假嘢嚟嘅，因為我自己真係喺裏邊賺到錢，又真係攞到錢出嚟，所以我唔知道咯。嗱，你哋發唔發覺呢一樣嘢？就係咧作咧，而家已經係轉晒口風噶啦，就係講咧呢啲嘢我係唔知道，呢啲嘢咧同你哋所知道嘅河馬咧係完全唔同嘅。河馬呢啲鄉下婆咧，佢就只可以大叫我蘑菇噶咁樣樣，講埋晒呢啲無厘頭嘅嘢。咁但係咧唔同 level 嘅人咧係真係唔一樣，有文化嘅人佢係知道嘅。我而家重點講嘅嘢就係，我其實係唔知情嘅，我可能都係受害者咯。呢單案咧可唔可以定到罪咧？呢樣嘢就係一個 main point 啦，咁所以就翻到我前邊所講嘅，係需要好大量嘅資料嘅舉證嘅。你有冇係真係去 join 咗佢嘅 course 啦？有冇真係去參加佢呢啲 course 嘅一啲記錄啦，同埋私下 DM 嘅記錄啦，受害人同埋平台之間啦，或者宣傳人員之間嘅一啲
資金鏈啦，佢哋一啲資金嘅流向啦，呢啲嘢咧其實都係要查好 details 嘅，先至可以去做得到最後嘅定罪。咁就係一來就係有排搞啦，二來嘅話咧就係當中因為涉及咗咁多人同埋咁複雜嘅情況咧，到時坐下咧好容易就係坐散晒噶啦。好啦，咁如果成件事咧係按住大家最想要嘅方向去發展，佢係成功俾人定得到罪啦。咁喺定罪之前咧，我可唔可以講？咁呢單嘢都係涉及錢啫，苦主都係想追翻啲錢啫，咁我賠錢咯，賠錢係咪就得呢？咁好啦，咁呢度咧就可以答大家，賠錢咧並唔係等於冇罪嘅，因為 JPEX 呢單案咧而家已經係一單刑事嘅案件嚟噶啦，咁刑事同民事咧其實係兩回事嚟嘅，你民事糾紛咧係可以用錢去解決嘅，咁至於刑事咧就唔得噶，都係要睇個官點樣判嘅。但係如果你肯賠錢嘅話咧，係有機會輕判，甚至係輕判好多都得嘅。咁點解咁講咧？一來咧個官咧就會覺得你肯賠錢，即係你有悔意啦，又解決咗好多苦主嘅訴求啦，同埋咧好配合到呢單案，成單案件往好嘅方面去處理，因為又定到罪，苦主又收翻錢，咁唔係一件好好嘅事咩？咁所以咧佢就有機會輕判或者係好輕判都唔出奇嘅。比如話咧就係可以撤回嚴重嘅控罪啦，改控一啲較輕嘅罪名嘅，又或者咧可以考慮簽保守行為咯，咁咪仲輕。咁但係咧現階段嚟講，我覺得有錢有實力又要面嘅作咧，一定係會先揀打甩咗佢嘅。而家咧嘅口風已經改晒啦，所有嘢都係話我係唔知情噶，我其實都係受害者嚟噶。記得唔係講我係無辜，我係無辜呢啲水平咧太低啦。所以咧入得到罪嘅關鍵位就係你究竟由始至終有冇欺騙嘅意圖呢一個 point。咁如果動搖咗，佢可能係冇意圖嘅喎，真係咁就有機會打得甩啦。咁當然啦，我哋呢個台做嘅片咧就唔係話淨係想用標題黨去大叫口號，然之後大家一齊去鬧佢啦咁樣嘅。咁我哋都係想比較平衡一啲唔同嘅角度咧，八卦嘅同時咧又可以了解更多嘅知識，咁就最好啦。仲想講講咧就係作嘅原生家庭嘅問題啦。咁好多人咧就講佢係因為佢爹哋，同時咧亦都有好多網友講佢媽咪咧絕對就係慈母多敗兒啦咁樣。咁其實咧呢兩樣嘢咧我都係唔同意嘅。首先作都已經幾廿歲人噶啦，咁佢爹哋出現嘅時間咧其實唔係話好長嘅啫。你話咁短時間裏邊咧造成對佢嘅影響咁大咧，我覺得就未必一定咯。我唔係話完全唔係，但係我覺得就未必全部係。其實對於作成個人嘅成長咧，對佢影響最大嘅應該就係佢媽咪。我覺得作其實佢係唔想做慈母多敗兒裏邊嘅嗰個敗兒嘅，畢竟佢係以前嗰代嘅培養起身嘅咧，都係希望自己有出息噶嘛。只係而家呢個情況咧，你先會發覺其實我越唔做嘢越躺平咧，可能係最佳嘅選擇嚟嘅。至於佢媽咪咧，一定就係一個非常厲害嘅女人嚟噶啦。因為你話喺佢媽咪發跡嘅嗰個年代，佢一個女人咧可以乘着改革開放嘅東風咧，而揾到第一桶金，繼而繼續做生意去揾到咁大筆錢咧，其實呢個女人咧一定唔係一個簡單嘅女人咯。只不過經過咗咁多年嘅歷練啦，同埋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咧，你而家見到林作嘅媽咪好平易近人啦，好 nice 啦，亦都 EQ 啊、情商啦都好高咧，咁係你而家見到嘅佢嚟嘅啫。佢以前一定係一個好勁嘅女人嚟嘅。咁至於你話一個咁勁嘅女人，佢單親帶住自己嘅仔，因為一般媽咪咧都係真係特別錫個仔，佢其實對於佢個仔嘅期望值咧係好高嘅。我覺得作咧應該係從細俾佢阿媽鞭打到大嘅啦，即係呢種鞭打唔係話真係打佢嗰種啊，而係鞭策佢嗰種啊，即係仔你一定要成功啊，阿仔你一定要獲得社會嘅認同啊，你一定要完成階層嘅轉變啊，特別係喺香港地啊，你睇下一堆名門一堆有錢家族，即使我哋而家咁有錢，其實人哋眼尾啊都唔會望我哋一下噶，所以你一定要做到一個階層嘅跨越，你一定要升呢啊。咁喺佢一直以嚟嘅呢一啲期望咧，其實係會造成到成功嘅焦慮嘅，無形中嘅壓力咧係大咗好多好多。另外第二樣想講咧就係你哋可能以為喺外國讀書係好正嘅一件事，但係其實唔係啊。同你哋講，其實喺外國讀書咧
好辛苦嘅，特別你係讀名校，因為首先咧好大機率咧你係一個 friend 都冇嘅。你話嗰啲好似話好有愛啊，哇一見到你就好熱情同你打招呼啊 say hi 啊 bye 啊，跟住又同你嚟個擁抱啊嗰啲咧，純粹真係全部都係表面上嘅嘢嚟。特別佢讀嗰種咁名嘅名校咧，身邊全部都係嗰啲乜乜大代啊、乜乜高官啊、乜乜男爵啊、公爵啊嗰啲後代咧，其實佢青少年嘅時候咧，其實應該係冇乜嘢存在感嘅。讀名校咧，其實真係好辛苦嘅，因為同你一齊嘅人咧，實在係太叻啦，成日都會驚自己做得唔好咯，或者做得唔夠好咯，跟住又會驚自己成績唔得啦，驚俾人睇唔起啦。你即係可能要付出比人多好多嘅努力同埋時間咧，可能你先至可以去到中等，因為佢係全球嘅精英去到呢個地方。你哋可以睇翻數據嘅，其實你每年嘅香港人有幾多係可以去到牛津劍橋讀書啫？我算再加埋美國常春藤嗰堆學校啦，每年呢真係冇幾多個香港人嘅咋。你真係除咗屋企咧可以交得起咁嘅學費之外咧，你仲真係要好叻先得㗎。而且你入到去之後咧，你先發覺，哇，原來我唔係好叻㗎咋。咁我梗係唔係特指一啲真係特別勁嘅人啦。即係反正我自己就係讀得都幾辛苦嘅，咁但係咧就係因為一啲咁辛苦啦，咁一個人面對嘅經歷咧，其實亦都可以造就到作咧，點解佢經歷咗咁多嘢咧，心態仲係咁好啦。咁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咧係真係比較犀利嘅，佢依然仲可以喺度彈下咧，我覺得係真係勁。呢個咧絕對係一個正面嘅評價嚟嘅，冇任何嘅貶義喺裏邊咯。咁另外佢媽咪 Lily 姐咧，亦都真係一個好叻嘅女人啦，同埋 EQ 好高嘅，咁又好識答問題啦。其實佢係唔想做嗰個慈母多敗兒裏邊嘅嗰個敗兒咯，而佢媽咪亦係近呢幾年或者慢慢後期先發現，咦，自己一直以嚟對個仔嘅咁樣唔得喎，佢中意嗰啲嘢佢個仔唔中意，佢唔中意嗰啲嘢佢個仔又中意，即係令到個仔好似一直同自己鬥氣咁啦，所以後邊就會變到，我乜都支持佢，我乜都撐佢，所以就令到人覺得以為佢係慈母咯，其實唔係嘅，佢應該係對於嘅作係一直以嚟都係好嚴格嘅。好啦，咁講晒呢一大堆嘢嘅時候呢，大家就會發現 JPEX 嘅呢一個快速賺錢啦，快速成就自己啦，咁可能對於作嚟講呢，就係特別有吸引力噶啦。嗱，講到呢度呢，可能就會有人已經準備打緊字嚟鬧我噶啦，話我係咪幫佢洗白啊咁樣之類啦。咁但係如果你哋聽晒我成條片嘅話呢，就會發現其實都冇啊。如果你叫我出一條片呢，淨係讀新聞、搞標題，然後鬧林作、鬧陳怡嘅呢，咁呢我係做唔到嘅，因為我一定要有一啲實際嘅內容喺我嘅影片裏邊嘅，比如話頭先所講嘅，從控罪方面去解釋一下啦，從人物嘅背景啦、佢嘅心理角度啦，分析一下可能存在嘅一啲現實情況，諸如此類咯。咁可能呢受眾面係會比較低嘅，不過我真係真心咁多謝每一位肯聽我或者睇我嘅觀眾咯。另外呢，仲有一樣嘢呢，就係之前呢有 N 咁多個觀眾呢就問過我，其實係唔係阿陳怡嚟嘅？咁終於而家就證明咗我真係唔係阿陳怡嚟嘅。咁但係亦都有啲心水清嘅觀眾呢就話，佢唔係陳怡嚟㗎，因為陳怡呢串好多嘅。咁呢樣嘢呢亦都可以睇翻阿怡姐最近保釋咗之後呢，依然都係好串嘅。咁點解咁串呢？其實好簡單嘅，因為佢呢單 case 呢串係冇罪嘅，你唔會因為串而 charge 得到佢嘅咯。而且佢又唔需要市民去做一個陪審團啦，咁同埋要面啊嘛，佢哋其實都係啲好要面嘅人嚟嘅，所以你話我何德何能做到姨姐啊？真係不敢當。最後咧就唔爭在嗰2-3秒啦，同大家做一個提醒啦，低風險高回報嘅嘢咧都係有伏嘅，經濟越唔好咧，騙案就會越多噶啦。咁今集咧所講嘅內容咧，全部係根據公開資料整理，只作為一般嘅新聞評論啦，同埋知識方面嘅科普，唔代表任何嘅法律意見或者指控嘅。案件最終嘅結果咧係交由法庭去裁決嘅。Happy Sunday，多謝各位，拜拜。